飛哥啊，通年班話出到10皮嘢暗盤嚟刮你噃，不過你淡定啊，喺我插蘇嘅地頭嗰度，包冇人知嘅。飛哥，我羨慕你，有個咁講嘢嘅兄弟啊！好嘢，梗係啦，我哋出嚟行，樣樣嘢都係關二哥行先噶嘛。係嘅，何況飛哥有難，我哋做細佬嘅，就算赴湯蹈火都義不容辭啦。你去同我揾到3門，得，冇問題。飛哥，喺啲咁嘅環境，我睇到人唔好着草咁危險啊！哼，你仲講？頭先單嘢我仲未同你計數啊！好易計啫，如果唔係得我啊，你係俾人屈到7個一皮。你知唔知你累到我上唔到船啊？嚇！咁又入埋我數啊！我驚你俾人打落水狗咋？你冇冇個嘴佢啊你？哼！我數3聲，我再睇到你個衰樣，同聽到你把衰聲，我就斬開你狗窿。1咩啊？你叫我走就走啊？你唔好以為我怕咗你啊！人要面，樹要皮啊，僆仔。2好，我走。 3嗱，插數！喂，嚟啦！喂，佢哋隨時走㗎，你哋快啲嚟啦話！插數得未啊？喂，嚟啦嚟啦嚟啦！ Inspector Ng speaking， 邊位？張狼啊！你班老細係咪死晒啊？你揾人及住我先得㗎，大哥！你知唔知我同李雲飛爭啲連命都冇埋啊？你聽住啊！我而家喺囚車揾到個彈頭，證實係同黑有黑同一批槍械所發射嘅。我哋肯定李雲飛同班匪徒有關。唉，咁啊好咯，佢而家匿埋喺觀塘偉華車房啊，嗱一聲揾嚟撻佢啦！唔使你教我做嘢，而家我決定唔拉李雲飛翻嚟，你只係翻埋佢身邊，直至查出邊班匪徒為止。喂，你唔係講緊嘢係嘛？啱啱先至撇甩咗佢咋，你而家要我黐翻埋去？你真係玩咩？咁呢層係閣下嘅事啦，一有消息即刻通知我啦。喂！你條粉腸仆家唔家產，你講一句我就做到仆街，你仲咁夠薑冚我電話？我最憎人冚我電話㗎啦！你唔尊重我，我就偏唔做啊！吹啊！飛哥，你大人有大量，唔通你會怪我咩？唔會啦，梗係。飛爺，你蓋世豪俠，我。咪咯！喂，洪哥，唔會少你一個崩。咪咯啊！兄弟，有咩事慢慢講喎。慢慢講，你懟冧咗我大佬，仲有咩好講啊？呢單嘢唔關我事㗎，係大膽擺我上台㗎咋。佢而家連我都想懟冧埋啊！唔理得咁多，你做中間人，有喜事上嚟就要孭飛，除非咁啊，交出啲鑽石同人啊。唉，咁你懟冧我啦，我去邊度揾啲鑽石同人交俾你啊？好，我就懟冧你，兄弟做嘢。插數！唔關事啊！
我頂大佬喂！叫佢停手！快啲！係邊個啊？快啲停手啊！轉拍快啲！行開！行埋去啊！行埋咗啊！望啊！仆街！入去！入去！哎呀！走啊！快啲！得唔得㗎？唔得啊！快啲走啦！快啲啊！快啲揾搭地鐵啦！收咗工啦！李哥，師傅咧？冇跟師啊！好啦，唔好打啦，收股啦。健叔，嚟揸住。誒，健叔。阿飛啊！咩事啊？健叔啊，我想有啲嘢同你傾下。哦。係咪天井練功？哦，係師傅。阿飛，乜搞到咁大鑊啊？呢個邊個嚟啊？哦，佢係阿健叔係嘛？我係阿郎啊，阿飛哥你兄弟嚟。咁啦，健叔，當係幫下忙，喺阿公度攞住幾皮嘢俾我着草先啊！阿飛，而家阿公啲數都係度住屎忽財富掹掹緊。如果個個兄弟唔掂都揾阿公攞嘅，邊個敢揸數啊？咁又唔係咁講啊，健叔，我喺社團幾廿年，武功都有勞啊。咁我而家同阿公攞住幾皮嘢着草啫，咁都托我手踭？我幫你唔到啦。咁即係關公劉備反咗台，冇情講。咁啦，工廠有條爛數，而家有人叫我揾人去收。如果你肯做嘅，都有幾萬銀落袋嘅。嗱，咁你唔好話我哋啲老叔父唔幫你啦。冚唪唥都唔講江湖道義㗎啦，而家係我即刻篤大膽出嚟。你啲黐線嘅，我自己都周身蟻啦，仲要我做二五仔？一鋪唔相干係嘛？嚇你！走啦！喂，走啊！仆街！走啊！做咩啊？企度！咪住阿飛！呢邊啊！包交佢！呢邊啊！跳啊！你等等，嗰邊。走啊！係咪呢邊啊，飛哥？嗰邊啊，懶咧！究竟發生咩事啊？林生口啊！喂，我撞鬼你啦！有後門嘅。唔通真係就咁收檔啊？唔得啊！放啊！走啊！右邊邊啦，天台上邊啦。你同我玩？
又鎖咗，踢開佢！哦，哎呀！大佬，有好多差佬上緊嚟啊！仲快啲撇！我走啊！我抄佢！大佬，差佬就到㗎啦，唔好追佢哋啊！走啦，走！飲啊！由夜晚俾人追到天光啊！靚仔，你唔好跟住我啊，咪死咗都唔知咩事啊！其實你冇人俾人撳住嚟打，有啲斑馬出嚟揾大膽劈噶啦嘛。斑馬動物園大把，而家咁嘅環境啊，打落水狗啊有，幫手啊，你唔使旨意啊！行啦！我有啲嘢同你研究下，如果你唔嫌棄嘅話，不如收我做僆啊，起碼多個人傍住啊嘛。你都戇居嘅，而家幾多大佬啊，響應政府去排隊洗底啊！你仲漏夜趕科場，有冇搞錯啊？行啦！就係因為而家人才流失，所以先至陪我呢啲江湖接班人啫嘛。而家啲黑社會係揾笨㗎，你估好似我哋咁講義氣嘅咩？你諗都唔好諗啊！係殺到嚟㗎啦，先生，有冇興趣參加香港皇家警察隊咧？人工高，福利好，研究下。飛哥，如果你唔收我咧，我就唯有個底做差佬嘅啫。好啊，做差人。不過咁阿 Sir，佢要翻去通知佢頂爺先。翻去通知頂爺個底啦。